歡迎收睇警訊。Samuel Sir， 今日我哋首先要報道一宗騙案。雖然手法係見慣見熟，冇咩新意，但係依然不斷有人上當喎。咩事㗎？我俾人勒索。你點樣俾人勒索咧？想變2017有得普選，有票真係唔要。大家喺街上面有冇遇過有啲人同你講類似嘅說話咧？經常睇警訊嘅你，又可唔可以一眼睇出呢啲係邊類型嘅騙案呢？諗到未？仲未知？睇埋以下嘅故仔，大家就一定會一清二楚噶啦。咦？呢份 OK 喎。2017唔使齋睇啦，有票梗係要。大家有冇留意到頭先嘅片段有啲咩問題咧？證明嘅你一定有留意到。邊度有咁着數啊？有票真係唔要？你講都冇人信啦！唔通我真係俾人呃咗？點解咁蠢㗎？打電話俾你講呢番説話嘅話，我哋一齊喺2017年普選行政長官。你覺得係乜嘢啊？我覺得係乜嘢啊？我都係騙案咯，唔可能啊！市民應該抱住便宜莫貪嘅心態，記住唔好貪小便宜，多啲注意細節。譬如你冇參加過抽獎，又點會中獎呢？記住千祈唔好倉促做任何嘅決定。希望大家謹記上述嘅忠告啦，因為一唔小心就好容易墮入騙徒嘅陷阱。